大家好，又係我買哥，今日嚟到葵芳分店做啲咩呢？因為就嚟到聖誕節啦，我諗你哋應該都未諗好買啲咩嚟做聖誕嘅抽禮物㗎啦，係咪先？不過唔使緊張，因為好似我哋首歌咁樣啊，聖誕禮物唔知買啲乜，諗到好頭痕，入嚟我哋幫你揾，交俾我哋啦。我哋而家咧首先介紹200蚊嘅產品 ，Let's go！ 有呢一款充電寶嗱，原價199啊嚇，大家以為咧佢而家個價錢199咧，佢10號啊，即係聽日咧佢就會減價去到159蚊㗎啦呢一隻。好，仲有呢一隻原價138蚊嘅呢一隻充電寶咧，都係香港安貨嚟嘅喎。咁啊，我哋聽日12月10號開始咧就會降價去到99蚊，迎接我哋嘅聖誕㗎啦。好似呢一隻萊芬嘅電動牙刷啊，佘詩曼代言嗰隻啊，出邊賣緊4嚿水一支，我哋驚喜優惠價199啫。可唔可以攞上手試下？可以啦，梗係你個衰鬼，你睇唔睇到啊？識左右震動㗎，睇唔睇到啊？識左右震動㗎，同你講。咁啊，所以咧今次嘅聖誕節咧，大家要抽禮物嘅時候咧，歡迎嚟到我哋淘多多啊！我哋真係可以幫到你㗎。